喂，又係臥底睇樓團啊！嗱，我都知啦，你撳得入嚟呢，梗係好心急，想知道香港人買樓中伏嘅思維陷阱係乜？所以呢，嗱，今次就調翻轉，我先講咗呢個思維陷阱先，然之後呢，先至再去講層樓。嗱，今次我哋會睇嘅就係全中山位置最靚嘅金鷹半山花園啊！嗱，咁啊，其實香港人嘅思維陷阱就係咩呢？就係話，當佢喺大陸遇到一啲嘅唔清楚嘅情況呢，佢就好習慣地呢，就會將香港嗰套就擺落去大陸嗰度。但係結果呢，由於香港同大陸呢其實係好唔同嘅，所以呢，好多時啲人買樓呢就係咁樣中伏㗎啦。嗱，其實呢，點解我會醒起呢個 topic 呢？就係話有一個觀眾就打俾我，咁樣呢，佢就話啦：喂，乜你成日都彈㗎？有冇一啲中山嘅最好樓盤可以介紹俾我啊？貴啲都唔緊要喎。嗱，咁樣呢，其實呢，我心目中呢，不嬲又有個中山最好嘅樓盤，就係呢個嘅金鷹半山花園啊。點解咁講呢？因為我買樓呢就好着重嗰個 location。咁樣呢個金鷹半山花園呢，就位置就非常之優越啊。咁啊，首先第一，前邊就係我而家呢個嘅萬象匯啦。咁啊，其實呢，佢嘅後邊就係我哋上次去嗰個科技大學嗰個嘅北門嗰個食街。咁嗱，左邊呢一度就係將來18號線嘅興中站，右邊呢就係人民醫院。即係話呢，其實呢一度呢，左青龍右白虎，乜都係齊晒㗎啦。嗱，咁樣呢，就好多時啦，你睇過我啲片都知啦。我買樓呢，有啲人成日就彈啦。喂，乜你買親都係舊區㗎？條街好似好撈教咁喎。咁嗱，其實呢，我都明，因為呢，我睇好多留言啦，好多時啲觀眾呢都係話：喂，梗係買啲新區，買啲環境好啲嘅地方，咁啊，梗係買啲靚景位啦。嗱，其實呢，咁諗係啱嘅，因為始終香港人啦，嗰個居住環境不嬲都唔係咁好，咁啊住靚啲係無可厚非。嗱，但係你又要諗一個問題啦，你而家唔係俾幾百萬去買嘛，你俾得嗰50-60萬，環境又要好，咁點解個發展商好似做慈善咁平賣層樓俾你呢？就係因為啊嗰個地方啊，佢嗰個配套啊交通呢係差唔多係零咁滯嘅。咁啊，其實呢，嗱，呢一個呢就正正就係香港人嘅思維陷阱就喺度啦。好多時香港人就會覺得：喂，我樓下冇嘢賣唔緊要，咁樣呢，我呢就去樓下，咁啊等幾分鐘呢就會有一架 van，咁樣我坐呢架 van 呢2-3個字就可以去到個市入邊啦。咁樣喺個市入邊就會有大商場啊，又有地鐵啊，又成，咁咪 OK 咯。嗱，其實呢，喺香港你咁諗啱嘅，冇問題。但係你記住，呢度係大陸，唔係香港。因為呢，喺大陸啦，一啲叫做比較偏僻啲嘅地方呢，嗰啲巴士呢係可以去到個半鐘頭先一班㗎。咁而尾班車呢，就6點鐘就已經收車啦。咁佢可想而知呢，你就會發現其實呢，喺香港個套喺大陸呢係行唔通㗎。咁啊，但係問題，當你買咗之後先發現呢，你就會陷入一個兩難啦。咁你就可能會覺得：喂，我使幾百蚊就要去到大陸間屋，但係呢，上到去就韞咗喺間屋度悶，周圍去邊度都好唔方便。咁悶完幾日呢，又要使翻幾百蚊翻落嚟香港，咁咪好唔抵？咁與其係咁，不如我去深圳食咗佢好過啦，呢幾百蚊。咁於是呢，整下呢，你就會越嚟越少翻間屋，最尾呢，間屋就丟空咗，就嘥晒啲錢啦。嗱，呢個唔係我吹水㗎。因為早排咧，某某博士又講過啦，你啲香港人成日買咗鼎湖啲樓，但係又唔走去住，結果咧條街就冇人，人哋個商業就搞唔起。嗱，咁你咪諗下咯，人哋使咗百幾萬買咗層樓都唔去住，咁而且仲要唔係個別1-2個樓盤喎，成個區喎，咁你可想而知有幾多香港人中咗伏啦。咁所以呢，嗱，其實唔止鼎湖㗎，譬如話神灣咁先算啦。早嗰幾年又話好多香港人買咗神灣，咁照計嚟講，而家應該好多香港人喺神灣住啦，應該係好似深圳咁撞口撞面都香港人啦。咁但係神灣條街而家你去睇下，
都仲係好冷清，啲商場都仲係開唔到。咁你可想而知啦，嗱，呢個唔係個別例子嚟㗎，即係好多嘅區咧就已經係好多香港人就中咗呢個伏啦，就係話佢買完之後先發覺，哦，原來咧要複製翻我香港嗰套嘅模式咧係唔 work 嘅。咁所以咧嗱，點解我買親都係買啲靚位？咁就係咁解啦。咁而點解今次咧就嚟影呢個金鷹半山花園咧？就係因為呢度本身就已經係嗰個心目中嗰個市啊，就係話你啲香港人要搭架 van 去到嗰個市咧，其實我而家就喺度。咁所以就點解就話要有嗰啲大商場啊，有嗰啲地鐵站啊，就係呢度啦。即係話，若果你係買呢一度咧，你就唔需要去再去理究竟嗰架巴士係幾多個鐘頭一班，幾多點係尾班車，其實係已經唔關你事噶啦。因為所有嘅地方咧，你係可以用隻腳行落去。咁所以咧嗱，若果你真係堅持要買中山，同埋就係話想堅持翻複製翻香港嗰個模式咧，我就覺得咧買呢一個咧你就唔會後悔咯。嗱咁但係咧我亦都要講一講啊。雖然呢一個係萬象匯，咁但係咧佢呢個商場就唔係華潤起㗎，佢只不過係後期接咗手去經營嘅啫。咁所以咧，若果你同深圳比咧，佢嗰個人流啊，同埋啲鋪頭嘅檔次啊，即係我哋頭先就行咗一個細圈啦。咁你會見到咧，就同深圳嗰啲賣名牌嘅咧就係唔同嘅。咁呢度咧都係偏重翻去民生啦，同埋啲檔次係比較低少少。咁樣嗱，所以咧嗱就睇翻啦，呢個咁嘅商務組合，你自己滿唔滿意呢？嗱，我而家咧就去咗呢個萬象匯對面呢條咁嘅孫文東路。咁其實咧都唔呃大家啦。咁其實咧都係老城區嚟嘅。咁上邊咧其實係一啲嘅村嘅自建房啊。咁其實咧呢一度咧以中山嚟講咧都係好旺。咁首先啦，有蜜雪冰城先啦。咁我成日都講啦，蜜雪冰城啦，由於個單價平啊，所以一定要走個量噶。咁所以有蜜雪冰城嘅地方咧，一定就係旺位啦。咁其實咧，若果你係有去過中山就知㗎啦，因為咧中山嚟講咧，始終都係受制個人口啦。其實佢個街鋪就冇咁多㗎。但係由於呢一度啦係屬於市中心嗰點啦，再加上對面就萬象匯啦，相對嚟講咧，佢嗰個鋪頭嗰個氛圍咧係會強好多。咁樣咧就有少少深圳嘅影子啊。不過咧，始終咧就係由於始終嗰個體量唔夠大啊，所以咧佢其實咧就呢個範圍就唔算好多。但係點都好若果你真係好似我頭先所講啦，喂，要搭巴士去嗰個市，咁呢度咧就相信係你心目中嗰個市啦。所以點解我成日講話，若果你買金鷹半山花園咧，就係有一個好處，你就係唔需要再考慮啲巴士啦，因為咧後邊就已經係你嗰個屋企，咁樣咧你行落嚟就得。無論你中意朝頭早落嚟食早餐，或者夜晚食宵夜都好啦。基本上咧呢一度咧就係滿足到你嘅需求，亦都係有香港嗰種嘅感覺咯。嗱，咁樣咧就我哋一路行啦，沿途都係鋪頭，除咗食啦，都有呢啲咁嘅民生鋪啦。因為始終咧呢度係屬於老城區，嗰個人口咧就非常之多啊。其實咧我哋行過咗對面呢個萬象匯之後咧，就隔離就另一個大商場，就係呢個嘅假日廣場。其實咧呢個假日廣場咧都係好出名㗎，因為咧其實前邊咧嗰度你會見到大家樂嗰個招牌圓形嗰度啦。你就會見到咧，佢其實咧以前就係百佳嚟嘅。喺大概都10幾20年前到啦，好多時後生仔咧都係約喺嗰度等，因為畢竟咧呢一度就係中心位啊，所以咧吃喝玩樂都好方便。嗱，咁樣咧我哋若果呢一度對面啦，呢一個嘅啡色樓咧就係呢個金鷹半山花園，即係話咧你會見到咧其實真係好近，即係若果你喺嗰度住咧，自己行翻落嚟咧都係好方便。同埋就係話啦，嗱呢度咁巧係巴士站啦，我哋影一影啦。其實咧呢度巴士站咧個路線都係非常之多啊。呢啲路線咧基本上都係貫穿呢個石岐又或者東西區噶啦。但係詳細咧我就費事
講啦，因為呢度始終比較多人。咁啊，即係話咧，就算你喺呢一度，你係唔啱呢一度想去外區咧，由於呢度係中心位嘅關係啦，咁啊所以咧佢嗰個巴士路線咧都係好方便。咁啊所以咧點解咧呢一度我覺得嗰個觀眾咧應該就唔會有太大嘅問題咧，就係咁解啦。因為始終咧我個人咧就好睇重呢啲咁嘅區位location 總好過你買完之後可能係平咗，咁但係咧你之後要搭好耐車，咁然之後最緊要就係話你唔會後悔啊嘛。因為好多時咧點解香港人成日就話中伏咧，就係呢樣嘢啦。買完之後先發覺，哇乜原來要搭咁耐車咁麻煩㗎，咁結果整下就成間屋就丟空咗喺度，咁嘥咗100幾十萬。其實咧我會覺得係好可惜㗎。嗱咁樣咧，我哋再喺呢一個嘅假日廣場啦，再隔離呢度就已經有起重機。其實咧呢一度咧就係嗰個地鐵嗰個地鐵線啊。咁即係話咧呢條咁嘅地鐵咧，咁樣咧就係一路延落去。咁下邊咧嗰個方向咧就係呢個興中站。咁其實咧呢個興中站咧就亦都唔係話咁遠嘅啫。咁基本上嚟講咧，你係行路都行到去。嗱，不過咧我樓盤判官就比較老實一啲嘅。咁樣咧地產可能會同你講，呢個係廣州地鐵18號嘅延長線，係地鐵嚟嘅。咁但係咧我話俾你聽，呢一個佢申報係以南中城軌嘅名義申報，即係話咧佢係一條城軌嚟嘅。嗱，咁城軌同地鐵有咩分別呢？咁其實咧城軌無論佢嘅班次同埋佢嗰個嘅票價咧，係同地鐵係好唔同㗎。因為好多時咧地鐵就可能大家心目中就係諗住，喂最多咪5-6分鐘一班。咁但係咧城軌咧由於佢係火車嘅關係咧，佢係可以1個鐘頭一班㗎。咁所以就係話好似上次啦，海亞繽紛城咁講啦。喂，攞個12306出嚟，哇，個半至2個鐘頭一班車㗎。嗱，咁樣咧，當然啦，而家佢就始終未營運啦，我就唔清楚個具體情況。咁但係咧，考慮到一樣嘢就係嗰個人口啊，因為咧中山始終咧，佢雖然有400萬人，咁但係佢呢條地鐵線咧，只係覆蓋呢個市中心呢個一橛位啦，咁火炬嗰度有少少位啦。咁其實咧，你話養起一條地鐵要5分鐘一班車咧，我覺得就有少少問水咯。咁所以咧將來開通咗之後啦，佢若果發覺係蝕本嘅，咁我相信咧佢就大條道理去吸班次啦。咁分分鐘可能半個鐘頭1個鐘頭先一班車都唔定。咁所以咧呢個咧我就會勸你哋就小心啲，就唔好話地產話係地鐵，佢就係地鐵。咁樣咧呢一個咧亦都係一個潛在嘅伏位嚟㗎。維爾定製喺深圳佛山有大型展廳，入邊有30幾間屋。你揀啱間屋之後，再提供你嘅預算，我哋嘅設計師就可以幫你複製落去，確保你唔會超支，唔會爛尾。係咪想知多啲呢？仲唔快啲打我哋電話嚟問一問？我哋係上市公司，有2000間門店，穩陣好多㗎。嗱，咁樣咧就喺樓下講咗一大輪咁嘅廢話啦，咁都要上嚟睇下間屋嘅。嗱，咁樣咧呢一個咧金英半山花園咧，佢就啲積係偏大嘅。咁再加上啦，成間屋嗰個叫做尺價就比較高啊，所以咧我哋就揾個細啲嘅單位，就125個方，咁樣咧就相對嚟講就可能香港嘅買家就會合預算多啲。咁但係咧你乘翻開咧都要160幾萬㗎。咁記住呢個13000咧就係無批價嚟嘅啫噃，即係話你再要預多筆錢，咁譬如話整到靚少少啦，都可能要20萬，即係話咧埋單落樓計咧就可能要180萬啦。咁所以嚟講咧就其實由於呢個位置就真係好靚啊，咁所以咧喺中山嚟講咧佢個樓價叫貴，咁可能咧若果你諗住又係諗住50-60萬有100個方嗰啲咧，就可能咧個預算咧就同你有啲出入啦。嗱，咁樣咧就入咗嚟呢一個
客廳先啦。嗱，咁啊，其實咧佢都係一個直廳嚟嘅。咁啊，始終啦125個方嚟講咧，佢都係叫做比較大啊。嗱，咁樣咧，我又係啦，用我把人肉尺去度啦。咁啊，呢度咁樣一開就2米啦。咁啊，基本上嚟講咧，咁啊，大約咧呢度開間就4米左右。咁啊，其實咧，由於125方嘅關係啦，咁啊，所以咧嗱，呢個廳咧都係比較深嘅。咁樣咧嗱，我大概目測啦，都係大約4米左右啦。咁啊，所以咧你就會見到啦，呢度擺咗一個3座位之餘啦。咁啊，亦都可以擺2張算係比較大啲嘅角機啦。咁啊，上邊咧嗱，呢一個燈咧其實都幾大下㗎。咁啊，所以嚟講咧，其實若果你擺啲4座位啊，又或者想擺下貴妃椅啊，其實咧都係夠位嘅。咁啊，再加上咧嗱，我坐落去呢張凳嗰度啦。你就會見到啦，其實後邊咧都係有好多空間嘅。咁啊，其實咧呢個廳咧都係好深嘅。不過咧就搞笑在咧，我就唔知點解佢擺個咁細嘅電視喺度咯。咁啊，搞到咧成間屋咧就好似小氣咗咁啦。咁啊，基本上嚟講咧就呢間屋嚟講咧就冇得挑剔㗎啦呢個廳。不過咧就我始終覺得咧125嚟講啦，佢始終係要有咁上下嘅。咁大先至可以對得住125咯。嗱，咁樣咧入到嚟呢一個嘅露台啦，其實都一樣噶啦。咁啊，同嗰個廳嘅開間係一樣。咁啊，再加上啦，嗱呢個開間咧就深度啊，大約都有成差唔多2米。咁啊，其實咧叫做合格啦。不過咧就呢度啊特別少少嘅，因為咧其實咧就125嚟講咧，佢都只係得呢個2個嘅露台。咁所以嚟講咧，嗱呢度就有少少扣分位啦。嗱，飯廳就真係大到無倫啦。咁啊，基本上咧佢係比嗰個廳係仲要犀利嘅呢個開間。咁啊，基本上嚟講咧，呢度基本上啦5米啊走唔甩。咁啊，所以咧其實咧呢個積咧，其實我啊覺得有少少怪啊，因為正常嚟講咧，我就寧願係將呢個飯廳嘅面積就撥落個客廳咧，咁樣咧，無論你朋友上嚟啊，又或者你係去睇電視咧，嗰個氣勢都係做到出嚟啊。因為畢竟你係125個方嘛，就唔係嗰啲80-90個方啊嘛。咁啊，其實呢一度咧，我覺得就有少少嘥咗位啦，因為始終咧其實咧呢一個飯廳呢一橛咧。其實係一條動線嚟㗎，係一個走廊位嚟㗎。因為其實咧就所有嘅房間咧嗰個出入咧就要走呢度，咁啊所以咧呢度咧其實就擺唔到嘢㗎。咁啊基本上咧，我覺得就嘥咗位咯。嗱，咁樣咧就入翻嚟呢邊啦。嗱，我哋又睇翻個廚房先啦。嗱，咁樣咧呢個廚房咧125嚟講咧都叫大嘅。咁啊其實咧一般嚟講咧就冇乜挑剔㗎啦，都係一個 L 型啦。咁啊又係嗰啲啦，洗啦、切啦、煮啦，咁啊都係一樣。咁啊同埋咧嗱呢一個嘅生活陽台啦。佢就係打埋出嚟，咁樣咧就呢度咧其實咧佢都係當如係一個西廚咁啦，可以準備一啲嘅簡餐啦。咁啊另外咧嗱，若果原裝則嚟講咧，呢一度咧其實都可以愛嚟做洗衫晾衫位啦。咁啊所以就睇翻你自己係點樣去設計啦。嗱，咁啊，另外咧，嗱，頭先就唔記得講個門口啦。咁啊，其實咧，雖然就125啦，但係咧，其實呢條走廊都係非常之長。咁啊，就係好衰唔衰咧？嗱，佢其實咧，若果你話冇咗呢條柱，咁樣咧一條直落去做一個好大嘅儲物櫃啊，做一個好長嘅玄關櫃咧，都係可以嘅。但係無奈啦，就由於呢一度咧係一條柱嚟嘅，咁啊，所以咧剩翻位可以做玄關櫃嘅地方咧，就唔算係非常之多。咁啊，基本上嚟講咧，就叫做擺到嘢啦，但係就嗰個儲物量咧就會少咗啦。咁樣咧就講完個客飯廳啦，咁啊又係講翻嗰個主人房啦。咁啊主人房就喺呢邊嘅。嗱，咁啊125咧就一定㗎啦，就會係有套廁㗎啦。咁啊嗱，呢個套廁咧，我入翻嚟咧呢一度咧叫做可以啦。你話好鬆動就講唔上嘅。咁樣基本上咧就其實係叫做闊㗎，因為我除咗我自己咁樣喺度啦。
咁我嚟講咧，大概呢一度咧，我咁伸直隻手一度咧，咁啊都係有1.8米左右啦。即係只不過係咧，就個闊度就爭咗少少。咁啊，另外咧就係呢啲嘅咁嘅馬桶廁所咧，都係正常 size，咁啊基本上就冇問題嘅。嗱，咁啊主人房嗰方面啦，嗱其實咧呢個主人房我覺得就好似爭啲咯。若果你話125個方嚟講，因為首先咧佢就擺到2個床頭櫃啦，我成日講嗰啲啦。咁嗱呢張床有冇1.5米咧？其實我係有少少保留㗎，因為咧始終我就冇帶尺喺度，咁答大家唔到。咁樣就另外啦，就呢個衣櫃咧，我成日講嗰啲咩50深衣櫃就係呢度啦。咁又係啦，你其實咧呢一個衫架係可以咁樣打直擺㗎，咁樣咧先至可以全部空間擺得夠晒多衫咯。若果你係唔夠50嘅深度咧，你嗰個衣架就可能要斜斜地擺，咁啫佔用嘅空間就會多咗，咁擺咗少衫啦。咁同埋咧，哇話晒佢呢個位置係靚，所以件 display 都係名牌嚟㗎 ，Burberry 嚟㗎。咁所以咧你會睇到佢啦，真係好落足本。咁另外就唯一個唔好處咧，就係話我頭先講咗啦，呢張床咧其實有冇1.5米咧？我係有少許保留，不過咧就另外啦，呢一度啦就有一個飄窗啦，咁你基本上你會見到都係好闊嘅，咁成個人坐喺度甚至瞓喺度都可以，咁再加上啦間房咧其實係呢一個闊度夠闊啊，咁所以咧張床擺咗喺度2米床啦，咁中間仲有一個空間，咁你可以好似佢咁啦，擺個呢一個嘅鏡櫃喺度啦，即係擺張梳妝台啦，咁仲有好多嘅走廊位嘅，咁基本上嚟講咧，呢個房咧其實叫唔錯，即係只不過咧就可能個闊度就爭咗少少。咁睇翻啦，其他嘅細房啦，咁樣咧就好老實。你話若果呢個百二方咧，咁呢張床又係嗰句啦，又係做唔到1.5米床啦，咁係一張單人床。咁呢度就有個衣櫃位啦，咁呢度咧就亦都係好似佢咁啦，就擺咗一張嘅書台啦。即係又或者其實嚟講咧，呢個房若果你話1.2嘅細房嚟講咧，我就覺得係偏細咗㗎。咁另外就係話啦，另一個細房啦，呢個房就好啲啦，我覺得咁樣咧。首先雖然佢張床都係唔夠1.5米，咁但係你會見到好多空間嘅，即係話你其實買張1.5米床咧都係夠擺。咁樣呢邊又係啦，淺淺地就有個書台位啦，咁呢度啦又係一個嘅衣櫃位啦，咁基本上嚟講咧，呢間房就會好過頭先嗰間，因為咧始終咧呢一度嚟講咧，我擺到1.5米床先。咁又到最尾啦，就係個客廁啦。咁呢個客廁就同主人個廁所係差唔多啦。咁基本上咧又係啦，呢個沖涼位咧就比較深一啲。咁但係咧嗰個闊度咧，我就覺得就闊少少會好啲啦。咁又係啦，嗰啲馬桶洗手盆咧都係正常 size。咁其實咧總結呢個職嚟講咧，我覺得就有少少失望㗎。因為咧1.2幾嚟講咧，通常我哋睇開樓啦，佢就係成間屋就叫橫即係成間屋打橫嘅橫積啊。但係呢間屋咧就做咗係直積，即係話咧佢係窄而去深。所以咧就出唔到嗰個氣勢啦。因為通常咧呢啲咁嘅窄積咧，就通常都係啲80-90方小單位啊。若果你125咧都係做呢啲咁嘅窄積嚟講咧，其實就我覺得就爭啲咯，出唔到個氣勢咯。不過無論點都好，其實咧買得呢個位置咧，其實就係貪個位置嘅啫。所以咧就買唔買咧，就你自己決定啦。咁樣咧就睇完層樓啦，又到住建部分啦。咁樣咧而家咧呢個金英半山花園咧就係賣緊呢個7棟嘅。咁我就揾翻嗰個土地證啦。首先第一國有地啦，唔驚啦，國有地。咁佢咧其實咧都係住宅嚟嘅，咁樣就唔需要擔心啦。但係咧就攞地比較早2002年攞，2072年到期。減翻開咧就得翻46年嘅啫。
嗱，咁啊，跟住咧就係呢一個啦，就係嗰個銷售啦。咁啊，健康嘅，咁啊唔係綠色就藍色，咁樣咧你話紅色嗰啲叫做抵押房就冇，咁啊唔需要擔心。咁啊基本上啦，綠色就未賣啦。咁啊藍色就賣咗啦，以網簽啦，即係話咧，由於冇抵押房關係你呢一個咧俾咗錢咧，基本上你就已經可以直接網簽，咁啊層樓係你㗎啦，咁啊就唔會話出現嗰啲咩網簽唔到嗰啲嘅風險嘅。咁啊跟住啦，就我哋求其撳入一層啦，咁啊撳咗個2601房啦，咁樣咧就係呢個7棟啦，咁啊26樓。咁佢就首先第一就未網簽啦，即係綠色，咁啊俾晒錢就可以網簽㗎啦，咁啊風險係細好多。咁啊另外本身就住宅啦，咁啊唔需要擔心啦，咁啊3個房嘅，即係話咧佢就唔係話嗰啲咩2+1房，咁啊即係變咗就冇咗嗰個話露台房送一半嗰個着數喺度咯。咁啊，佢個備案價就好勁喎，257萬喎。咁啊嗱，其實咧我就問過而家個價錢啦，咁佢就話無批均價就13800，咁樣咧就咁啊除翻開咯。咁啊，由於佢因為26樓咁佢就一定係比均價會高啲啦。咁啊，大約係14,000蚊到啦，14,000幾啦。咁啊，除翻開咧就啱啱好就係叫做係85折到啦，咁啊即係話備案價嘅下限，即係話已經係算叫做底部啦。咁啊，但係問題就係話佢始終係個位置太靚啦，咁啊所以咧個價錢咧就真係好高啊。咁啊，因為若果你話城區買西區嗰啲咧，就係大約都係圍到1萬蚊左右啦。咁啊，但係你呢度係石岐嘅正中心位啦，咁啊變咗14000就貴人哋4成咯。咁啊，就算你話而家嗰啲4代嗰啲盤啦，咁啊，即係起灣道嗰度啦，咁佢個均價都係13000。嗱，聽落就好似差唔多，但係問題係人哋個上率會高好多啊嘛。咁啊，其實咧你除翻開咧，呢個點都貴㗎啦個尺價。嗱，咁啊，另外咧就13800，頭先講過就無批均價啦。咁佢就後尾都同我講就話咧，即係若果你係要係有埋精裝咧，都有嘅，咁啊，但係要圍到200萬。嗱，咁你計翻啦，咁你200萬，哇，咁你乘一乘，咁啊，好似貴咗成30-40萬咁樣。嗱，咁啊，基本上除非佢真係俾到啲好靚嘅裝修嚟啦，否則的話，如果你係一般嘅發展商交標咧，我覺得就唔值咯。嗱，不過點都好啦，始終我哋就未去影佢嗰個連精裝嗰個交標啦，咁啊，所以暫時而家俾唔到個結論。嗱，咁啊呢間屋啦，咁啊建築面積就125，咁啊實測套內係98.86，咁啊乘翻開就大約7成9實用啦，咁啊叫做算係比較高少少噶啦。不過就蝕卓在就係佢始終係3房啦，就冇咗個2+1嗰個送一半嘅優勢啦，咁啊所以呢度就要扣翻少少分啦。咁啊剩低咧就係分攤面積就26.43，咁啊係咁多啦，住建。嗱，咁樣咧就睇咗好多嘢啦，咁樣咧就我百壇齋主咧循例咧都要彈下嘅，咁啊要彈咩咧？就係個價錢咯，因為咧其實呢一度咧嗰個無批咧就係13500，咁而精裝咧就係15000嘅，咁啊但係精裝咧就只係得200方嗰隻積嘅啫。咁啊其實基本上嚟講咧，喺中山嚟講咧，呢個價錢咧就真係唔靚仔㗎啦，因為而家中山嚟講咧，城區咧基本上90001萬蚊都可以攞到貨。咁啊呢度你計翻埋條數啦，基本上咧就差唔多貴咗成4成5成左右啦。不過咧嗱，其實呢個價錢咧佢都係算叫硬淨㗎啦，因為之前呢度咧係要2萬蚊一個方㗎，咁啊而家咧就只係跌到13000至15000呢個區位啦。咁啊你計翻條數都係大概跌咗係3-4成左右啦。咁啊其實嚟講咧，我覺得就叫做好好㗎啦，因為咧中山好多樓盤啦，基本上就比高位係腰斬咗一半。咁啊，所以點解佢係硬淨？就因為我頭先講過啦，呢度係左青龍右白虎，乜都齊。咁樣咧就基本上你唔使點諗個交通㗎啦，因為所有嘢咧你落樓行過去咧就已經可以㗎啦。嗱，不過點都好，我哋係中立頻道，我哋咧就唔會慫恿你哋去買又或者唔買嘅。
我係樓盤判官魏生，期待住下次同你嘅見面。